農曆8月1到4個生肖嘅偏財磁場會明顯轉旺，分別係屬猴、屬牛、屬馬同屬豬。呢4個生肖唔單止容易遇到意外戰象，亦可能喺匯款、花紅、抽獎、副業、合作分層同投資收益方面佔到驚喜。不過我一開始就要提醒老朋友們，偏財旺唔等於可以亂衝，更加唔代表一定中獎。真正接得住財氣嘅人，往往都是先定手穩，識得見好就收，而識得將一時之財變成長久之福。2026年是丙午年。天干丙火，地支午火，火池本身已經十分旺盛，再加上走子離可願嘅大環境，全年都帶做一種快、即、突然同轉職嘅力量。上半年好多事情事勢未成熟，知會有，但未必落到大。處到農曆8月，火池經過累積，開始同尖刺、土刺互相流轉，偏財星嘅力量就會更加突出。有人去突然收到拖咗好耐嘅款，有人去遇到貴人牽線，有人富裕忽然多確，亦有人原本唔抱希望嘅事情，竟然傳嚟好消息。點知同一個月份，有人覺得財路打開，有人就覺得壓力更大。關鍵唔止係成交，而同個人當時嘅心氣、環境同選擇有關。當一個人長期焦躁，日子製造一夜翻身，就算機會嚟到，都容易因為貪快而睇錯。相反，一個人心態平穩，知道自己有乜，而知道咩錢唔應該賺，佢嘅氣場自然清明。遇到好消息時，判斷去準好多。命理上所講嘅正財係靠工作、專業同長期累積得返嚟，偏財就比較突然，可以計花紅、抽獎、分紅、回款、離戶、富裕收入、就奧變現，亦可以計原本冇預計到嘅收益。偏財嘅特點係嚟得快，走得易快，所以8月唔只有實得積財，更加有實得撩財。好多老朋友偏財一到，第一時間就請客買嘢，或者在大頭月，結果為享受到福氣，錢已經散咗。呢個月越旺越要守住分寸。經過農曆8月，財氣比較活躍嘅位置，主要落喺正南同西南。正南屬火，呼應九子離火元，代表名氣、喜事、行動同突然而來嘅機會。西南屬土，土可以承接和氣，再生精氣，所以有聚財、穩財、統接住成果嘅意思。老朋友們可以將屋企或者工作地方嘅正南同西南整理乾淨，保持明亮，唔好堆滿紙箱、壞電池、舊蛇同過期雜物。唔需要花大錢買擺設，乾淨、通風、明亮，本身就係最好嘅旺氣方法。講到呢度，老朋友們可以先訂閱我哋頻道，順手點讚，亦歡迎大家喺評論區留言，整低自己嘅生肖同埋8月最希望解散嘅一件事，可以治財運，可以治工作，可以治家庭，而可以治心情。唔需要寫得複雜，只有留低一個清楚願望，就等於提醒自己今個月又向邊個方向行。之後我會逐個講清楚4個偏財照旺嘅生肖，而會講其他生肖點樣知道8月嘅旺氣，所以老朋友們記得繼續睇落去。先講屬猴，屬猴嘅老朋友上半年多數比較忙，事情一件接一件，人情往來亦多，明明付出咗好多，但回報總係慢半拍。有時幫人做咗事，對方冇即刻表示。有時講好嘅合作拖咗幾個月都未落實。處到農曆8月，正虧星嘅力量開始明顯。正虧喺命理上代表財庫，亦代表將散落嘅資源重新收返埋。屬猴會發現之前付出過嘅地方開始有回音。屬猴8月嘅偏財多數唔係靠一次過重注，而係靠消息、人脈同靈活反應。
可能自做課突然返嚟，可能自朋友自訴一個短期項目，亦可能自有人主動寒返一筆拖咗好耐嘅錢。屬猴本身腦筋快，8月更加容易喺別人未留意之前先見到一個小機會。不過你要記住，機會是唔代表冇用，先坐穩再坐大，遠勝一開始就想實幹。呢個月屬猴嘅指掌會比較敏銳，有時會反覆見到同一組數字，或者發夢見到某個場景，亦可能無意中聽到一句說話，令你突然有啟發。從面數角度嚟講，呢啲可以當成心氣學月嘅提示，但唔好將夢境同巧合當成必然答案。真正有用嘅方法係將嗰份靈感辭低，再用現實資料核實，節決俾方向。理性做決定，咁樣先唔會因為一時興奮而失手。屬猴又特別留意見好就收，你一有小收穫，容易覺得自己狀態大勇，跟住加碼，學咗同太多人分享。8月嘅財氣雖然旺，但亦怕散，收到額外收入，最好先了解一半，再安排其餘部分。可以處理必要開支，可以買一份實用嘅禮物俾家人，亦可以做手手善事，但唔好一下全部花清。金巨星最重視留財，你肯留先有下一次。屬猴可以多用白色、米黃色同少量紅色。白色屬金，對應屬猴本身嘅精氣；黃色屬土，可以生金；紅色屬火，可以催動行動力，但唔宜太多，否則容易升職。出門辦重要事情之前，可以將銀包整理好，清走過遲單注同胡用會員卡。銀包裏面保持整齊，代表你對金錢有尊重，亦可以減少因混亂而漏咗重要資料。農曆8月初五同初六，屬猴嘅偏財磁場比較活躍，適合追照帳、聯絡舊客、處理退款、提交申請同重新啟動一件拖延咗嘅事。呢兩日唔一定要刻意買任何嘢，最重要係主動做一個有可能帶嚟收入嘅行動，打一個電話、回一封信息、整理一份資料，都可能自財路重新打開嘅起點。跟住講屬牛嘅老朋友，2026年容易遇到環境調整，工作方式、家庭責任同生活節奏都可能同以往唔同。你本身中意穩定，所以變化一多，新入面自然去有壓力。不過農曆8月有天宇貴人星做住，天宇代表有人扶一把，有人俾方法，而代表喺關鍵時間遇到可以幫你解圍嘅人。屬牛整個月嘅財唔係靠一個人應親返嚟，係靠合作、介紹同勝任累積。可能就係同事將一個機會讓俾你，可能就係朋友介紹新課，亦可能就係屋企人提醒你一項可以慳錢嘅安排。貴人未必是大人物，有時只是一個做事可靠、肯講真話，又唔會催你落決定嘅人。老朋友們又珍惜呢啲人。屬牛適合共同處理事情，但唔代表可以將錢交俾別人全權決定。有人邀請你合作，先問清楚分工、成本、回報同退出方法。有人教你做擔保或者代為借貸，就有更加慎重。屬牛最怕因為重感情唔好意思拒絕，最後將別人嘅責任背上身。真正嘅貴人唔會逼你無罕，真正嘅合作亦唔怕白紙黑字。8月屬牛已有照賬回收、獎金分紅同家庭資源重新分配嘅機會。有人可能收到拖延已久嘅費用。有人公司去有額外獎勵，有人可以將閒置物品賣出，返實際現金。你唔好睇少呢啲零散收入，將佢哋集中放於一個儲蓄位置，慢慢就會形成一個小財庫。屬牛可以多用黃色、米色、金色同白色。黃色屬土，令屬牛心神安定。金色同白色有助財同清晰之意。屋企西南位置可以放一盞暖光燈，或者保持窗邊通爽。
唔需要擺太多護墊，太多反而令磁場雜亂，仲有害於言行混戰、保單同收珠，最好集中分類，因為屬牛8月嘅財運同混戰，知道同長期安排有關。農曆8月初10同15，屬牛嘅貴人財比較明顯，呢段時間適合間課、請合作、追運進度同處理需要別人合作嘅事情。如果有人主動接受資源，可以先聽，但唔好即刻答應。將資料帶返屋企慢慢睇，等心定落嚟先決定。天與星記幫你避開麻煩，唔係教你見到機會就全部加晒。第3個又講屬馬，屬馬嘅老朋友，2026年是本命年，外在變化同內在感受都會比平時長。有人去覺得事情推得好快，有人去覺得責任突然重咗，亦有人心入面一直想轉方向。到咗農曆8月，三提星同金巨星嘅力量一齊出現，三提主步步提升，金巨主守財住財，所以屬馬有機會將之前嘅努力轉成實際成果。屬馬8月嘅財運帶住可恥，特點係快，可能突然有人揾你做事，突然有一個新位置，突然多咗一批貨，亦可能原本談唔成嘅合作，忽然重新開始。你個行動力強，只有方向安，確實容易比別人行快一步。但可旺而代表容易衝動，所以越有機會越有先定規矩。屬馬最適合靠能力曝光同主動爭取資財。做生意嘅可以重新聯絡召確，打工嘅可以整理自己做過嘅成果，主動同上司請發展。退休後仍有手藝同經驗嘅，可以由熟人借書開始，做少量顧問、教學、代辦或者手作。你唔需要一下做得好大，先將自己擅長嘅事變成一個穩定小收入，已經計好開始。有人會問，屬馬8月是咪特別容易有橫財？從命理角度睇，火土相生就係帶動今期的確有意外進帳嘅相。但意外進帳唔只係彩票，可以係花紅、退款、禮物、佣金、分紅同資產升值。老朋友們，唔好將所有希望放喺一張票上面，因為真正旺嘅人通常唔只得一條財路。屬馬如果遇到晴朗日子，日間精神會比較好，做重要事情亦較有信心，可以選擇早上到中午處理薦課、簽文件、清價錢同提交申請。紅色、紫色同金色可以少量使用，紅色同紫色呼應離合，金色就有收成果嘅意思。不過身上顏色唔需要太多太雜，1-2個視格已經足夠。屬馬8月最忌型，手就極住追，無論係投資、抽獎定係其他大風險嘅事情，都要預先定好上限，用咗預算就停，得到小收穫亦要停。命列將可旺，可有光明一面，亦有燒過頭一面。你守得住，可就變成推力；你守唔住，可就變成消耗。農曆8月初1同18，屬馬嘅行動財比較旺。初1適合開新計劃、定預算同清理舊安排；18適合收成果、清回報同將額外收入轉成穩定資產。收到一筆錢，可以優先補充緊急儲備，處理高利息欠款，或者買真正有需要嘅長期用品，將流動資產變成穩定之物，先係金貴星最中意嘅做法。第4個是屬豬，屬豬嘅老朋友，農曆8月個財運比較柔和，唔一定一直好大升，但好多事情會暗中鬆動。你可能收到一個久未聯絡嘅人嘅消息，可能有舊卡重新揾你，亦可能一份拖咗好耐嘅申請終於有回覆。屬豬今個月嘅偏財往往藏喺照關係、照資源同曾經做過嘅事情入面。
屬豬本身重感情，願意相信人呢個係優點，但亦係8月最需要保護嘅位置。有人同你整一個好吸引嘅計劃，先查清楚對方背景。有人話先俾錢就可以有高回報，先問清楚錢去邊。有人催你即刻加入，唔俾時間考慮就更加要停。屬豬嘅財氣唔怕慢，最怕俾人用人情帶走。正個月屬豬適合將舊技能重新整理，以前做過生意可以運殺舊貨近況。以前識得整餅、車山、維修、種子、照樹或者照顧寵物，都可以由熟人窗開始接少量工作。你嘅財運唔一定喺完全陌生嘅薪酬事務入面，反而可能喺你本身已經實做但一直冇認真整理嘅能力入面。屬豬亦有家庭財，家庭財唔一定是家人俾錢，而是一家人合作之後減少浪費，避免損失，可以一齊整理屋企層次扣款、保險、水電同大件用品。而可以將唔再使用嘅物品分類，適合捐嘅捐，適合賣嘅賣。屋企空間一鬆，先亦會鬆，原本被雜物壓住嘅氣，自然會重新流動。屬豬可以多用藍色以外嘅柔和兩色，例如眉色、淡黃色同白色。元運面屬上藏鑑8月可氣旺，稀石同深藍色屬水，容易令可氣受致，所以重要日子可以少用全身深色。不過唔需要過度緊張，顏色只係輔助，最重要始終係整潔同心情安定。真實利是封可以用嚟放重要收據、儲蓄目標，或者一張使足願望嘅紙，提醒自己留財。農曆8月13同15前後，屬豬嘅人緣財同家庭財佢比較和悅，適合清家庭安排、處理共同支出、聯絡舊朋友同做一件修補關係嘅事。有人願意幫你，記得講聲多謝。有人欠你交代，亦可以平靜問清楚。屬豬越唔逃避，事情越容易有答案。除咗4個生肖，其他生肖喺8月亦有自己嘅方向。屬鼠嘅老朋友，正財比較穩，偏財就要借力，適合同可靠嘅人合作，但唔適合獨自承擔太大風險。你可以主動請教專業人士，而可以同家人一齊檢查長期開支。今個月最重要係唔好因為別人一句說話就改變原本穩陣嘅計劃。屬好嘅老朋友，8月思路開始清晰，之前嘅壓力會慢慢減，但你做決定時仍然容易一下太快，一下又反悔。最好將重要事情寫低，隔一晚再睇。農曆8月初六前後，有利處理拖延、重啟自學同修補人際。你個財氣來自執行力，唔係來自冒險。屬兔嘅老朋友，8月木火相生，人情同家庭力量較旺，可以用家人生日、紀念日或者對自己有意義嘅日子作為整理目標同開展事情嘅提醒，但唔好當成不言中獎密碼。你適合靠熟客、口碑同家人支持，學得少騷語，說話柔和，就更加容易有人願意幫你。屬龍嘅老朋友，外出財比較明顯，參加聚會、歡宴、社區活動、課程同商戶交流時，容易遇到新消息。你可以主動同人交換聯絡方法，但唔好急躁同陌生人談錢。先觀察對方做事方式，再決定有冇合作可能。8月你嘅財路喺人群入面，但財庫又靠自己手。屬蛇嘅老朋友，8月適合收尾，未追嘅證、未交嘅文件、未還成嘅退款同未處理嘅合約，又逐件完成。農曆8月13前後，財星力量較集中，特別適合將舊事變成實際結果。你唔需要同時開太多新計劃，完成一件就會多一分輕鬆。
屬羊嘅老朋友人緣旺，容易從朋友口中得到靈感同消息，多同心態正面、做事踏實嘅人相處，會令你手走彎路。但你要分清楚分享同推銷，有人只係俾意見，有人就係俾錢。任何射急打鵝之速嘅決定，都唔好只靠氣氛。屬雞嘅老朋友8月中旬尖刺戰旺，對數字同市價比較敏感。晒我精神好嘅時候，可以處理賬目雲簡同價錢比較。你適合做預算調整、儲稅同檢查有冇重複付款。唔適合因為一時波動頻繁改變投資方向。自律就係你最大嘅招財力量。屬狗嘅老朋友8月唔需要頻繁追逐偏財，反而適合集中做好1、2件實際事情。農曆8月初1可以定一個清楚目標，例如害一部分債、完成一項維修，或者停止一個唔用支出。你今個月舅父同家庭運唔錯，同家人開心食一餐，心情舒展，做事自然更順。8月有幾個民俗上常用嘅旺財日子，立秋係季節交夾，代表舊妻退、新契入，適合清理屋企、整理人煲同重新定計劃。農曆8月初1繼新月開端，適合寫低願望、定預算同開始一個小行動。農曆8月15月圓，象徵團圓同圓滿，適合一家人坐低清財戶，分享近況同互相提醒。元運儀提到8月初6嘅丑時，民俗上認為夜深到清晨，外界比較安靜，新年容易集中。不過老朋友們唔需要為咗所謂吉時捱夜，更加唔好喺精神疲倦時作金錢決定。真正有利嘅做法，是揀自己精神最好、環境最安靜嘅時間，檢查資料，定好上限，清楚先行動。時辰可以做提醒，健康同清醒先計根本。穿搭方面，8月可以用紅色、黃色同白色做小量配搭。紅色屬火，代表行動同支持；黃色屬土，有情節同穩定嘅意思；白色屬金，象徵清晰同收情。唔需要由頭到腳全部換色，一條手巾、一件上衣、一個帶已經足夠。開運唔係教你亂買嘢，為咗旺財而過度消費，反而係先破財。買完抽獎券或者收到一張代表支去嘅運件，原運簡可以整齊放入金石利是封。呢個民俗教奴財，老朋友們可以將呢個方法理解成提醒自己唔好隨手亂放重要物品，紙張要保持平整，電子記錄要放入清楚文件夾，仲有而且有石提醒，尊重一件事就會照數因粗心而錯過。屋企如果有聚寶盆、財箱或者傳統招財擺設，可以保持乾淨，唔好放發霉硬幣、過期票據同互用雜物。擺設只係象徵，真正嘅財箱是你嘅儲耗，真正嘅聚寶盆是你長期利息嘅能力。每次有額外收入，先留一小部分預儲去，呢個動作比任何口號都更有力量。成山二是8月重要嘅旺運方法。成山唔是用一份好心去召喚中獎，而令自己心境寬闊，可以幫有需要嘅人一個小忙，可以捐出乾淨物資，可以對家人多一點耐性。當先遇面冇咁多怨氣，睇事情自然清楚。扶持好多時唔係一筆錢，而係避開一個騙局，遇到一個好人，或者係關鍵時候有人提醒你。老朋友們要特別留意一類話術，有人話有內幕號碼，有人話可以用法事煲鐘，有人話只有跟某個星敲組合就一定贏，呢啲都唔可信。真正嘅傳說從來唔會保證必然結果，因為命理講天時地利人和，而講個人選擇。
凡係用恐嚇同貪念催你俾錢，已經唔會開源，係自願士之名行騙。如果最近經濟壓力大，更加唔好抱住靠一鋪翻身嘅想法。焦慮時，人去只見到可能賺幾多，睇唔到可能失去幾多。錢款又逐步處理，開支又逐成整理，有需要就揾正規機構協助。你肯面對財刺先有地方落，你一直逃避任何偏財消息，都可能變成誘惑。我曾同老朋友們講，運勢最旺嘅時候，唔係你可以任性嘅時候，係最應該將好機會變成好結果嘅時候。偏財愚民，先處理生活需要，再聊儲備，最後先考慮享受。將一筆突然收入全部花晒，只係精覺你手，可以留低一部分，先照真正屬於你。8月亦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戶行調整，木代表成長，可以學一樣新技能；火代表行動，可以完成一件拖延工作；土代表穩定，可以整理屋企同賬目。金代表規則，可以定好支出上限；水代表流動，可以主動溝通，同時留意現金流，互相平衡。運勢先唔會一時過旺，一時又突然散走。面相方面，8月火氣旺，人容易皺眉、眼乾、說話直、脾氣易開。老朋友們每日出門之前，可以旺一旺自己，將眉心放鬆，嘴角自然，說話慢一點。呢個唔係靠表情值交彩，而係你個人狀態平和，別人自然更願意同你合作。人緣順，消息先順，財路亦會跟住順。屋企正南位置如果太暗，可以保持燈光明亮；西南位置如果堆滿雜物，可以逐步清走。廚房代表一家人嘅生活根基，要保持爐頭乾淨，食物唔好長持過期。水龍頭有漏水就盡快修理。所謂漏財放喺生活上，就係細小問題拖耐咗，最後變成大支出。勤消補就係最實際嘅守財風水。老朋友們亦可以準備一個細簿，寫 8月3個方向。第一個係有追返嘅事情，第二個係有停止嘅浪費，第三個係有開始嘅收入來源。每日做手手，到月底你會發現真正令運勢改變嘅唔係一個神奇時刻，而係你原罪做咗好多正確選擇。是個偏財較旺嘅生肖月面，屬猴又靠消息同靈活，屬牛又靠貴人同合作，屬馬又靠行動同能力，屬豬又靠照資源同人情。四者方向唔同，但共同重點都係唔貪、唔激、唔亂神。財星嚟到，只是門打開咗，行月趣之後點樣安排，仍然要靠自己。其他生肖業唔需要覺得同考運無關，生肖運勢只實一個大方向，每個人個出生月份、日子、時辰同當下環境都唔一樣。你唔喺4個星期之內，仍然可以借8月可持續成動，借土持續穩定，借堅持續收成果。只有唔同人比較，專心做好自己，照樣可以有進步。農曆8月最值得老朋友們記住嘅，唔係某一組數字，而係3種心態。見到機會時保持冷靜，收到財時懂得留住，遇到不明邀請時敢於拒絕。做到呢3點，偏財先唔會變成破財，事事先唔會變成壓力。最後我再幫老朋友們總結一次：2026年農曆8月趙子離火運，配合丙午年火池，偏財磁場明顯可遇。正南同西南宜保持乾淨明亮，紅色、黃色同白色可以少量使用。仲有日子可以留意：初1、初6、初10、12、13、15同18。但所有節日同時辰都只係民俗參考，唔可以代替理性判斷。
屬猴有金虧星照財庫，又把和照確回款同銷色財。屬牛有天月貴人星，又把和合作借所同至到財。屬馬有山台同戰虧，又把握成動曝光同能力財。屬豬有把握照關係、照智能同家庭財。4個生肖都有守住界線，見好就收，收到額外收入先留一部分，咁先可以將短暫旺氣變成長久福氣。老朋友們記得，唔係鼓勵盲目投機，彩票結果始終隨機。地下六合彩更加唔可以參與，先安揸好，身體健康，手上有儲備，先係最珍貴嘅財。當你生活穩定，做人清醒，真正適合你嘅機會，自然更容易留低。祝老朋友們農曆8月財星造路，貴人相助，就將有回音，工作有進展，屈指有市次。而希望大家少一份焦慮，多一份清醒，少一次衝動，多一筆留得住嘅福氣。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順手點讚，而歡迎喺評論區留低你嘅生肖同埋你今個月最想接住嘅好運。之後我會繼續同老朋友們分享生肖運勢、面數開運同生活中真正用得着嘅風水提醒。